話說咧，因為一場疫情啊，好多商戶咧就生意難做啦，所以呢個羊城歡樂購啊就推出呢個30蚊優惠券，係要搶嘅。我非常幸運地今朝搶到一份。嗱，譬如好似呢一個咁啊，成個餐咧，如果你淨係要碗飯咧，25蚊就得㗎啦。咁啊，如果成日嚟食嘅觀眾咧，就知道啊，飯唔夠你咩，其實可以要大碗嘅。咁啊，最緊要條鰻魚夠大，38蚊有咁大條。就算我哋去日式嗰啲supermarket 咧，呢條都唔平㗎嚇，試試先。Hello， 各位觀眾，大家早上好啊！今日咧係星期三，而家係朝頭早11點鐘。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江燕路附近啦。今日嘅影片咧，我係會因應幾位觀眾嘅要求過嚟呢邊拍攝嘅，大概會涉及南村啦、雲貴村啦。大家睇下今日嘅天氣咧，凍咗好多啊！今朝早咧仲落雨添，呢啲咧就算得上廣州最凍嘅天氣，即係天氣凍又落雨嗰種咧，大家都着到好密實㗎嚇。咁我而家第一個地方咧，先會去附近兩間學校睇下嘅，一個係曉港西馬路，另外一個咧就97中學。咁但係咧可能呢位觀眾離開廣州有段時間啦，佢指嘅97中學應該就唔係呢間嘅，不過我哋都過去睇睇，因為兩個學校好近嘅啫。我哋出發過去睇咗先再講。大家睇下市面狀況啦，一來天氣凍咗好多啦，二來咧確實啊，因為疫情嘅原因咧，好多人都離開咗廣州啊！咁啱先我係坐地鐵2號線過嚟嘅，咁當時真係冇影到啊！喺地鐵咧，好多人啊拉住啲篋啊，返老家啦嚇。因為咧2號線咧係連通兩個大嘅火車站嘅，一個係廣州南站啦，一個就係廣州火車站喎。不過我發現咧，好多人都係去廣州南站嘅。其實我有諗過去廣州南站拍集影片俾大家睇下嘅。咁但係因為咧我係冇飛啊，咁我冇理由專程去買張飛啊嘛，我只能可以去到候車室嘅啫，咁所以只能作罷啦。而且咧係無謂去同人逼啦，係嘛？我哋而家所在位置係江南大道啊，啱啱經過嘅香港家私，唔知大家以前咧會唔會嚟呢度買家私嘅咧？咁我咧又收到另外一位觀眾嘅要求啊，佢要求我去曉園新村，咁咧就喺呢個97中學曉園校區旁邊嘅啫。我哋順便就過去睇埋佢。咁我至於我咧都係戴翻個口罩穩陣啲。咁其實據我所知咧，我而家去緊呢間97中咧，佢係曉園分校嚟嘅。應該唔係觀眾要求拍嗰間，即係只不過咧咁巧就喺隔離，所以順便去埋啫。至於原先嘅97中，下次有機會再去啊，唔遠嘅啫。嗱，嚟到呢個鐘數咧，好多人開始準備佢嘅午餐啦。銀記腸粉門口十分多人，冠記咧亦是如此。佢哋打好包就等啲快遞哥哥嚟攞餐啊嘛。咁疫情之下咧，其實好多人都係習慣咗訂外賣嘅。再加之咧天氣咁鬼凍，邊有人出街去食中午飯啦，係嘛？所以咧嗰啲外賣哥哥咧特別好生意，應該喺呢度行入去，我都見到嘅。嗱，呢度咧就係97中學曉園校區。咁我啱先咧就上網查下資料，又唔知點解揾唔到相關資料，話佢呢間學校前身係乜嘢？佢前身肯定係一個學校嚟嘅。只不過經過合併就變成97中學咁解嘅啫。咁話說咧，一場疫情嚟到好多學校都唔使返學啦，呢啲亦屬正常㗎啦。咁之前咧亦都有講過話，真係差唔多開學㗎啦。不過我自己分析就係如果你真係要開學嘅話，係咪要檢驗一次核酸咧？因為到時一檢嘅話，可能又會出現好多病例喎。咁所以而且唔返學咁解嘅啫。而且咧，仲有一個問題係，其實都差唔多放假啦嘛。
呢個話題好似我講過嘅喎，快啲行下一個。已經冇乜印象，我有冇曾經嚟過呢度拍片或者直播啦？可能直播會有經過，但係拍片憑我印象應該係冇嘅。亦都係海珠區呢種比較老舊嘅社區啦。嗱，譬如話上邊呢啲咁咧，全部都係有防盜網，但係石米牆嘅，大概我估70-80年代嘅樓齡吧。嗱，呢度咧入去呢條路仔咧仲厲害喎，好似呢一種牆邊咧有好長歷史㗎啦。根據地圖顯示咧，一直往前行轉右就會到㗎啦。我哋喺前邊轉轉先。呢度咧就人少車少啦嚇，喺條馬路度咧打橫行都冇問題嘅。我有啲印象啦，嗰度寫住曉園新，就冇寫曉園新村嘅。我記得之前應該曾經嚟過附近一次嘅，但係喺邊個口入咧，我實在冇乜印象。到呢個位置我完全記得啦嚇，前邊呢個長江公寓啊嚇，之前咪嚟過咯。咧喺呢個口入去呢個口入去，唔知而家有冇開咧？應該有嘅。死啦！會唔會我重複拍攝咗咧嚇？之前咪就喺呢度嘅咯。觀眾要求拍攝嘅係9樓，咁咧喺我而家身後邊咧已經係17號啦。我哋喺附近兜一兜，睇一睇，睇下會唔會喺附近，又或者係咪真係有重複到咧？嗱，前邊咧就係10號同埋8號。嗱，我啱先係 check 個地圖啦，應該就喺前邊嘅啫。呢度係17號樓，隔離呢度就係18號啦。可以肯定係未嚟過嘅。我係第一次嚟拍9樓，係另外一邊嘅啫。咁我估應該係呢一棟吧嚇。呢度係有加裝電梯嘅。再 pan 上去俾大家睇下，佢應該都係一個門牌就幾棟樓啊，係18號樓啊。嗱，完全正確啦。我哋喺企高啲睇下，呢個位置係有加裝電梯嘅。咁呢個位置咧就裝緊啊，咁唔知會唔會因為疫情關係啲工人係停咗手咁解嘅啫，但係都快起好噶啦。咁至於右邊咧亦是如此，應該已經使用中噶啦噃。我哋睇下上邊9樓，或者換個角度睇睇啊。呢度咧仲係呢一種舊嘅信箱，不過已經冇用噶啦。曉園新18號之2。咁呢度就係電梯啦。咁前邊仲有一個嘅，我見到好似但可能唔係18號樓，因為呢棟咧先至係18號樓嘅啫。我哋揾條路仔穿過對面睇睇啊。呢邊咧就睇唔到有電梯嘅。咁當然啦，我冇辦法知道觀眾係住邊一棟嘅。我斷估下最外邊嗰棟吧嚇，因為佢冇講知一知嘅。咁再嚟呢度咧就有個公園仔。有啲警戒線未拉走，我估唔知會唔會當時就喺呢度檢驗下算吧嚇，就係呢度啦。咁縱觀呢幾棟樓裏邊附近幾棟樓裏邊咧，唯獨就係呢棟樓有加裝電梯嘅啫。咁亦都係好似先頭所講嗰種咧，石米外牆啦。咁我估80-90年代嘅樓齡吧，睇上去都幾多人住喎嚇。相信當時疫情嘅時候咧，呢度封控得都幾交關啊嚇。至於有冇病例，我估應該有吧。好，我哋再喺附近兜下。呢度冇路喎，不過咧見到好多居民喺度種啲花草樹木啊，一來又美化啦，二來又擋隔一下咁咯。好，咁我相信應該可以滿足到呢一位觀眾嘅要求㗎啦。咁接落嚟咧，我哋就會往曉港西馬路嗰個方向行過嘅，就喺前邊轉左就到㗎啦，好快嘅啫。我完全記得啦，上次咧幫觀眾揾屋嘅就係後邊呢一棟嘅，咁巧都係9樓嘅啫，真係巧喎。可能咧兩位以前係街坊嚟嘅喎。相信大家都見到啦，係真係路面咧係
係比以往靜局。一方面呢度咧呢個社區確實係比較靜局嘅，人唔係太多嘅，好多都係喺度住咗好耐嘅居民嘅，有啲已經翻咗工啦，有啲咧呢個鐘數梗係留喺屋企啊嘛，係咪先？咁啊，第二確實又真係好多人離開咗，我見到真係好似過年之前嗰種感覺㗎。咁啊話咁快，其實仲有個零月鬆啲就過年㗎啦喎。據說咧，到時仲有花街行，哇正！嗱呢度咧仲有檢驗核酸點，就咁樣拆咗就走晒人啦。連上邊呢啲棚咧，全部都未拆走。咁我之前同老婆吹水喎，佢話：哎呀，廣州邊度保留得本土嘅味道最濃咧？咁啊，我認為咧，其中一個海珠區，但係當然係呢度附近啦。老城區嗰邊都係嘅。嗰啲咩江南西咧就少啲，反而去到同福路啊、城啊嗰啲咧又好濃好濃嘅廣州味，因為咧你聽到嘅都係好熟悉嘅粵語啊嘛。咁啲阿姨咧就喺度交流緊啊，究竟邊戶中咗招？因為如果你中咗招咧，其實以前仲係要講嘅，依家好似已經唔再公佈㗎啦。咁至於藥房咧，我亦都去睇過，呢個我唔入去啦。早排咧我都仲見到有嗰啲叫做檢測劑賣啊，而家咧買唔到，就算有啊，炒價都買唔到啊！醫院門口咧排滿人㗎。嗰邊咧就喺度賣緊藥啦，呢邊咧就繼續賣緊薑啦嚇，雲南黃薑4蚊斤，睇上去價錢幾實惠喎，前邊咧仲有合桃添。呢啲咧有啲係一箱一箱做好嘅，嗱，譬如呢一種不過老細借鬼住，你先10斤就送1斤，10蚊1斤。啱先嗰度就靜局啲啦，呢邊就熱鬧啊，梗係啦，因為近西江市場咁啊。你話喺海珠區有邊啲市場比較大咁？最大梗係我哋經常去嘅沙縣市場啦。咁啊，當然啦，西江市場其實都唔嘢少㗎嚇。都好熱鬧，大家睇見就知啦，係嘛？嗱，譬如好似呢啲老字號咁食粥粉麵咧，點解我知佢老字號咧？因為上邊寫住啊嘛，係嘛？至於呢邊呢啲咧超市仔啊，都唔叫仔啊，呢個算係大超市咧。裏邊亦都係有蔬果新鮮嘅蔬果同埋燒臘賣嘅咯。咁隔離呢度咧就賣餃子，好多鋪頭賣餃子咧都已經好似呢啲咁有賣喺呢邊堂食㗎啦。再嚟呢個咧就係泰寧市場。咁據我所知，附近好似仲有個細江市場喺呢度穿過去嘅。我曾經去過一次嘅 ，OK 熱鬧。不過今日咧就暫且唔使查安全碼，我哋又嚟兜一兜啦，就喺度穿過啫嘛。我記得我曾經直播好似嚟過一次嘅，但係真係冇乜印象啦嚇。市民都多嘅喎嚇，同埋咧我最中意呢一種上邊仲有個棚就最好㗎啦。嗱，呢部分賣緊一啲玩具啦嚇，衫仔啦，呢邊賣緊山藥，即係淮山啦。咁呢邊咧就賣緊呢啲福字嘅掛歷啦。咁睇嚟下次咧可以同個老婆過嚟呢邊行下喎嚇，因為佢最中意嗰啲咧冇室內部分嘅。至於呢一種更中意，因為佢又唔會太曬嚇，到夏天又唔會太熱四通八達，輕輕買少少嘢，而且不單止超附近咧仲有好多嘢食，喺地鐵站行過嚟又唔會話勁遠，幾好。呢度仲有金魚賣啦，各種嘅貓糧、魚糧啦都有啊，賣鞋嘅賣啲乾貨，呢邊咧就賣臘腸嘅。咁我估前邊應該多嘢賣啲吧嚇。因為點解我行呢度咧？其實咧一路跟住呢個曉陽北路行咧，就會去到新港西馬路小學嘅。繼續行。嚴格嚟講咧，呢度就唔算濕貨市場嘅。買水果呢啲碗碟咁可以叫做乾貨市場。因為咧前邊呢啲肉類水產先至可以稱之為濕貨市場。冇錯啦，就係呢度啦。咁呢度入去又買蔬菜啦。因為今日個老婆冇同我一齊嚟，咁我梗係唔入去啦。豬肉橙各種都有嘅。四會砂糖雞已經有咯喎，7蚊雞。呢邊就豬肉啦、菜啦。不過咧呢度好奇怪，佢唔會明碼實價。通常咧，如果冇明碼實價嗰啲，我老婆都唔會紅埋去。呢度有啦，本地生菜3個半。
咧就輕輕睇過啦，咁我哋咧翻正題。咁啊，因為唔買啊，冇必要繼續再行啦。曉港西馬路小學嗱，根據上邊門牌顯示喺呢度已經係曉港中馬路噶啦。咁啊，應該繼續往前行就會到噶啦。我好似對呢間學校都有少少印象，唔知係咪前邊嗰度就已經係嘅。我之前曾經做過功課嘅，但係我唔知有冇記錯啦。如果有嘅觀眾咧，就請告訴我。附近咧以往啊都係一啲郵政嘅子弟學校居民區嚟嘅，所以咧呢個曉港西馬路小學會唔會又係以前嘅郵政子弟學校嘅咧？仲有啦，我真係唔知啊！竟然咧喺呢度又見到97中學㗎，我相信咧嗰位觀眾第一位用英文字打嗰位觀眾嘅要求咧，亦都可以滿足得到啦。真係巧啊！但我真係唔記得原來喺呢度，因為咧你話嗰啲大路咁，我梗係記得嘅，尤其老城區或者赤崗嗰一剎咧，我都係記得嘅。但係咧曉港中、曉港東、曉港西呢啲咧，我真係分唔到東南西北喺邊個口穿翻出去。我淨係記得大概昌崗喺邊個位置咧。呢度就係97中學啦，應該嚟講都係一個我認為係一個比較大 number 裏邊比較好嘅學校啦。通常咧以前好嘅學校啊，啲 number 都係好細㗎嘛，係嘛？咁咧尤其喺海珠區啊，呢個我認為呢個真係屬於一個比較大 number 比較好嘅學校咯。呢個鐘數咧已經差唔多12點㗎啦。如果換著平時咧好熱鬧，因為我都試過大概12點鐘左右嚟到嘅，啲同學仔放學出嚟揾嘢食啊嘛，尤其啲中學生小學生咧就冇咁多出嚟學校外邊揾嘢食嘅，中學生多啊。咁所以咧，通常喺學校附近咧都係好多好嘢食嘅。不過可能因為佢哋唔使返學㗎，所以咧好多都未開門。咁廢話少講，至於再行前少少，應該就係曉港西馬路小學啦。可能喺呢度往左轉。呢位觀眾醒啦，佢話咧睇下可唔可以睇到以前3樓坐過課室喎。我嘗試一下，我哋就喺呢度入去。我記得咧佢學校門口好似唔算話好大嘅啫即係比較細嘅。細有細好嘅，細咧就冇咁墟冚啦睇下睇唔睇到課室3樓嘅課室啊！咁話咁快咧就嚟到學校門口啦。當然我唔知道呢位觀眾曾經上過課嘅課室喺邊度啦。不過咧呢度望埋咧有一堆樹遮住，唔知會唔會係後邊呢一剎？我哋換個角度睇下喺呢個外牆望唔望到？不得不提咧就係前邊嗰個小朋友而家佢哋唔使返學咧，功課可能呢個鐘數已經落堂㗎啦嘛，通街就過一個好唔同嘅暑假。係啊，呢3年都係咁嘅。好，講翻正題。如果講到話可以好清晰咁望到3樓課室睇下1、2、3呢度就望到3樓嘅。我希望喺呢度啦真係好清晰可以望得到。同隔離咧居民樓一牆之隔，即係如果你有小朋友喺呢度上緊課咧，你係可以坐喺屋企個陽台度及住自己嗰個小朋友上課。我唔知得唔得就喺呢度啦。我哋行到盡頭睇下個外牆，應該係重新翻新過無耐嘅。有幾隻顏色啦，綠色、藍色，離遠一睇就知道係學校嚟㗎啦。喺呢一幅牆望埋去咧，就睇唔見有冷氣機嘅。而家好多學校都已經裝咗冷氣機啦。不過據我所知，確實都仲有啲係未裝嘅佢裝冷氣機咧係學校要申請嘅，但係電費就自付嗰種咯。我呢邊都見到有冷氣機。有冷氣機好啲嘅，同埋咧，我哋廣東冇冷氣機，其實上課咧係幾辛苦。再換一個角度睇一睇原來咧喺呢度又可以行埋入去喎。既然都嚟到啦，冇理由唔行埋㗎，係咪先？我可以望到1、2、3，呢度係4層樓高嘅呢個校舍。唔知觀眾要求拍攝嘅係咪呢度啦？睇下。外牆感覺上咧好似新淨過嗰邊嗰啲如果你同我講下，呢度似課室，我更願意相信呢度更似課室嘅，因為睇上去咧感覺係大啲嘅。咁當然係唔係就不得而知啦。我冇喺裏邊讀過書，而家就變得好安靜。如果到放學時候咧，其實呢一個環節好難拍攝得到嘅，嗰啲保安叔叔咧會及住我嘅。好，呢個環節我哋拍攝完啦，我哋去下一個嚟。我應該會翻去南苑新村同埋雲貴村嗰個方向嘅。
咁有好幾位觀眾都要求拍攝嗰度嘅，譬如話南苑新村或者叫南苑村啦。不過咧，而家好似已經改咗名叫南苑大街嘅。我哋去到再同大家慢慢講。話說咧，因為一場疫情啊，好多商戶咧就生意難做啦，所以呢個羊城歡樂購啊就推出呢個30蚊優惠券係要搶嘅。我非常幸運地今朝搶到一份，不如今日中午就喺呢度搞掂佢啦，睇下有咩好嘢食。30蚊減10蚊，咁可以嗱，譬如好似呢啲咁樣加個溫泉蛋啊，然之後再加條烤青花魚咁都幾好喎。甚至乎再食貴少少鰻魚當又加個溫泉蛋咁都得嘅。一於就好快我餐就到咗啦，真係用得到個優惠啊！同大家講下幾錢先。首先咧，呢一個飯咧係38蚊嘅38蚊，咁然之後咧再加呢個咧，加埋咧就12蚊，咁即是話咧佢總共應該收我係50蚊嘅50蚊。咁然之後咧，因為有呢個優惠券就減咗10蚊，所以咧最終我就俾40蚊就得㗎啦。咁睇嚟幾實惠喎，而且咧選擇都好多嘅。又同大家讀下餐牌咯，譬如好似呢一個咁蛇人個餐咧，如果你淨係要碗飯咧，25蚊就得㗎啦。咁至於要埋個湯小食嘅咧，就30蚊。如果你話我咁啱有呢個券喎，咁23蚊搞掂，一件開咧特別多嘢食㗎。佢哋咧又有豐儉由人，係最平16蚊你都搞得掂咁而且好似話細碗用14蚊添，真係經濟實惠咧。我認為喺呢個日式料理餐廳裏邊咧，佢同薩莉亞咧係可以匹敵㗎再嚟你又食貴少少都有嘅。譬如好似呢個套餐芝士牛肉當套餐34蚊咋中碗，不過就甚至乎你想咗我整個蛋添都得嘅又或者就算話你再要汽水咧，都係可以嘅，而且一啲都唔貴。啱先咧我就係要咗最貴呢個配餐啦。12蚊啫。你話嗰啲飯我唔中意食，中意食咖喱咖喱又有大咖喱雞髀飯啦，咖喱上邊仲有隻蛋啦，咖喱牛肉咧30蚊有找啦，各種都係有嘅。咁甚至乎你又話我想再食好少少33蚊大碗，咁然之後咧用嗰個券又可以減到啦，搞到好似賣廣告咁仲有套餐32蚊啱啱好，又有隻溫泉蛋，佢啲溫泉蛋好鬼正再嚟，仲有呢個炸豬扒，我知道咧喺比較平價嘅炸豬扒裏邊咧，佢哋嘅出品都唔錯，都係唔錯嘅。咁靚嘅炸豬扒我都食過嘅，應該喺天河附近有一間，哇貴到嚇死你！不過真好食，貴有貴有道理。但如果你係想經濟啲，呢啲都有。廢話少講啦，後邊我就唔同大家慢慢讀，我開餐先啦喂。咁如果成日嚟食嘅觀眾咧，就知道飯唔夠你咩，其實可以要大碗嘅。最緊要條鰻魚夠大，38蚊有咁大條。就算我哋去日式嗰啲supermarket 咧，呢條都唔平㗎試。我今日叫咗個雙魚套餐添永遠唔會令你失望嘅。咁當然咧，你話同嗰啲好貴嗰啲比係有差距嘅。如果再燒燶少少就好啦，不過你要諗埋價錢喎。尤其好多人咧中午就過嚟搞掂咧，30零蚊咧，其實都唔算話好離譜嘅啫。換又講下餐廳嘅環境啦，因為佢哋係比較平價，所以咧鋪頭唔算好大嘅。咁再嚟喺個轉角落頭咧係有一位客人嘅，大家以為咁鬼冷清咧，其實唔係同先頭我哋經過嗰啲鋪頭一樣咧，好多都係外賣訂單。鰻魚都算肥美嘅，其實幾厚肉嘅啲汁亦都唔會令你失望。咁當然啦，統一配送嘅
不過我覺得咧，統一配種之中咧，可以做到咁嘅味咧，都幾好嘅。雪啖湯嘅味，嗱大家睇下，我去飲過一啲比較平價嘅日式料理店嗰啲湯咧，好一般嘅啫。跟住起碼裏邊係有海帶啦，有蘿蔔咁樣。接落嚟到呢個魚啦，我好中意魚。以前咧和民啊，仲喺廣州有鋪頭嘅時候咧，我成日去食嘅，好鬼貴嘅。咁呢度如果單買應該肯定係平過和民噶啦啊。不過嗱，老實講啊，同我當時去和民食見到嘅比咧，感覺上好似真係冇咁飛嘅。呢個都好正常嘅，咩價錢啦，係咪？如果和民咧要食呢條魚咧，我諗成個餐都未夠皮嘅。至於味道係點咧？又 OK 喎嚇。燒得再燶啲會好啲，不過都係嗰句啊，性價比好高。不過咧，作為一個經濟實惠嘅午餐其實都 OK 啊，呢個價錢。你又慳俾啲，其實可以唔要鰻魚，淨係要牛肉飯都得嘅嚇。好，咁我繼續食啦，食完再帶大家慢慢。好啦，我哋又食飽飽啦，大家睇上去覺得點咧？我對個鰻魚好滿意。至於嗰個青花魚咧，唔係我食過最好嘅，不過亦都要考慮埋價錢，因為我真係喺和民食過，真係好好。我講和民啦嚇，佢外邊嗰層皮咧係好脆，佢唔會一夾咧就成件皮煎開嘅。咁確實呢度係會，但係都係嗰句啊，大家要考慮價錢嚇。而且咧仲有埋優惠券，又減到10蚊，哇！真係抵食啊！嗱，我哋咁啱行到嚟呢度，又見到呢啲採樣站啊，全部關晒門啦，仲未搬走嘅，哇！裏邊設施好齊全喎嚇。廢話少講啦，我哋繼續前邊嘅行程。好，咁我哋入咗嚟雲貴村呢度啦，繼續往前行就係噶啦。我啱先睇地圖先知道啊，上一次咧我去江南西直播嘅時候咧，咪有觀眾話可唔可以去江南東路睇下？我當時就打個突啦，乜有江南東路喎咩嚇？啱先睇地圖先知咧，原來真係有江南東路。個環節我就會喺呢度行，一路雲貴村附近行下啦。然之後咧，有觀眾就要求我去萬松苑小學啦，同埋南苑新村27號嘅。至於南苑新村27號咧，我可能會等一等，到擺到最後。仲有一個叫做前進二巷10號，我喺地圖軟件上面都係揾唔到嘅。我哋去到再講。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叫前貴大街，前就係前後嘅前啦。我估會唔會係由前進路同埋雲貴村呢個名得嚟嘅咧？咁就不得而知啦。再繼續往前行轉左咧，就係江南東路㗎啦。即係你話唔識都唔出奇啊嚇，大佬啊！呢度咧叫江南東路，你好難聯想到江南西路。你同江南西路比起身咧，呢度真係天差地別啦。嗱，呢位觀眾要揾嘅地方咧，我哋就到咗啦。呢度叫萬松苑小學，啱先我哋經過嘅。咁咧，佢要求揾叫前進二巷10號，我喺附近睇睇先。不過呢度門牌咧就叫做聚龍新街，咁我估會唔會喺呢邊過去咧？行行啦，行行就知嘅。因為喺手提電話上邊咧，我已經揾到呢個叫前進二巷2號啦。咁10號應該不遠嘅啫，應該喺呢邊喎，冇錯啦。學校門口咧係細細有個門牌嘅，上邊寫住，你都係寫住雲貴大街1號嘅啫噃。既然觀眾描述咧就喺學校隔離，我估會唔會前邊嗰度入去？前邊嗰度竟然叫萬壽社區。呢度啊，揾到啦，江南中前進2巷啊。呢度咧係2號，咁我估喺右邊一剎嘅。我哋喺前邊行行先。原來咧真係離學校好遠啊！我之前都講咧話，哎呀會唔會喺萬松苑路嗰邊？其實原來係搞錯咗，係近前進2巷呢邊嘅。
5號、6號，亦都係呢種平房嚟噶噃嚇。睇先8號啦，咁應該前邊就係10號啦喎，9號、10號冇錯。咦，睇下先，個門口裝修過噶喎，上邊2樓、3樓嗰度睇上去舊啲喎，甚至乎咧可能3樓應該冇人住都唔出奇嘅，2樓就應該有人住嘅，有冷氣機啦，換個角度睇睇。再換一個角度睇睇，應該就係呢一棟樓啦，應該門牌號係一致嘅。咁啊，隔離係9號嘛，我睇上去哇，真係有啲歷史喎。甚至乎咧，我講2樓有人住咧，應該都唔係全部住晒㗎。嗱，睇下呢度呢個窗，夠晒舊嘅咧，呢度。咁外露嘅好多電線啦，中國電信啊、中國聯通啊嗰啲上網寬帶嚟嘅。咁啊，1樓應該有人住，因為有鐵門啊嘛，又有架動響單車度。而喺前邊我費事去，有街坊市民夾住我，有晾衫嘅。哦，原來用對腳行入去就揾到噶啦，唔難揾。咁好啦，最後仲有一個環節嘅，就係我哋要去南苑新村嗰邊睇下，因為咁多環節無他，因為坐咗實在太耐啦。如果有觀眾咧想影下你曾經住過地方喎，咁你可以喺我任何一條影片下邊留言嘅。咁我記低佢之後，如果我揾到有個地方咧，我就會過去拍攝噶啦。咁要盡量 group 埋一齊啦，同埋比較舊嘅觀眾就會優先考慮啦。行到嚟呢度咧，我記得啦，我曾經入過嚟呢度直播過一次嘅，就喺外邊南苑酒家嗰度行入嚟嘅啫。咁咧當時睇見嗰度仲話舊改啊，因為呢度係村啊，好多嗰啲舊屋咧，佢個舊改連發展商都落實埋㗎，合生創展啊嘛。啱先我影咗幾張相嘅。咁如果有要翻嚟嘅觀眾咧，真係盡快翻啦嚇。解封之後咧，真係第一時間翻嚟，隨時都會拆㗎啦，因為當你經濟好翻啲咁多嘅時候咧，好似而家咁咧，就好快喐手嘅。嗱，我而家所在嘅位置係南苑1街啊，咁啊南苑新村喺前邊往左轉就會到㗎啦。如果咧喺啱先嗰度繼續往前行咧，就會去翻到前進路新興家娛嗰邊咧南苑酒家嗰邊啊。咁觀眾要揾嘅地方咧就叫做南苑新村27號。應該不願意啊！今日都好彩啊，應該可以揾得到。嗱，我又記得呢度啦，我曾經嚟過呢度直播過一次嘅，當時係用手機影嘅，即係好礙眼嗰種咧。然之後咧，我又影緊個老細咧，走埋嚟鬧鬼我，我仲認得個老細啊，就啱先嗰度啫嘛。我嚟到呢個鐘數咧，即係點幾鐘啦，咁冇乜人買菜，亦屬正常。咁我咧就要揾27號，我睄到左邊呢度寫住22號南苑大街。咁行前啲睇下先啦，因為南苑大街又唔係叫南苑新村。講下個市場啦，呢個市場就真係唔算話好大啊，係嘛？大家睇見啦。不過咧就係我最中意嗰種啦嚇，擺晒喺戶外嘅地方夠闊落嘅呢一種市場又有水果啦，係嘛？蘋果啦，又有香芋啦，3蚊。啱先咧，我喺附近行過一輪啊，我真係揾唔到南苑新村地圖顯示係有嘅，但係咧揾唔到一個正式嘅路牌。咁我只揾到咩咧？南苑大街就27號。咁唔知我揾得啱唔啱啦？因為附近咧都係呢一種居民樓啊，似啲以前咧叫新村咩五羊新村啊，成日嗰啲咧咩建設新村啊，都係咁樣格局嘅。原來全部起晒電梯喎！大家睇下呢啲上樓咪方便啊。不過我唔知我揾得啱唔啱啊。但係附近咧確實就係有好多居民喺度住嘅，即係嗰種咧好有老廣州味道嗰種啦外牆咧就係馬賽克我更願意相信呢度就係南苑新村咯。希望冇搞錯啦。再換一個角度睇一下水渠係唔算最新嗰種，因為有啲不
有啲金屬管嘅，有啲 PVC 管嘅。咁啊當然啦，呢度住最方便就係隔離就有咁大嘅市場啊，夠方便啊嘛。而且價格咧一啲都一步之遙咧，過到嚟呢邊又係一啲村嘅感覺啦。喺上邊嗰啲4層樓高嘅呢啲咧夠晒歷史啦。咁啊所以咧呢度稱之為新村，一啲都唔為過㗎嚇。而且咧呢度啊，去坐地鐵啊非常方便，行過去200米就到㗎啦。不過咧呢啲我唔識路嘅咧，就要跟住其他人行啦。好啦，今日嘅影片亦都係時候要結束啦。如果有觀眾想我幫你拍攝嘅地方嘅話咧，請你喺我任何一條影片下邊留言，你留言我就會睇到㗎啦。咁我就會盡快安排嘅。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拜拜。